今日順德啊，今日咧揾到一間喺容桂非常之偏僻嘅幾百米先行到入嚟嘅，仲要停車非常之麻煩嘅一間咁樣嘅店仔。但係咧，佢傳說中咧係非常之受歡迎嘅一間廣式自助煎肉嘅一間咁樣嘅店仔。你試試佢啊，主打都係煎牛肉啊、煎腸嗰啲喎。hello， 我成家大細過嚟啊，上客啊，你係叫咩啊？牛肉蝦滑、頭魚滑、竹腸，食過就知道咪有保證。咁啊，真係試試佢先啫啊！呢度最大嘅特色就係牛展係嘛？喂，可唔可以拼啲㗎？就算你拼啊，每樣都半斤㗎啦。咁啊，整個牛展一斤，竹腸一斤，超爽豬拔、豬鼻筋同埋海鷗扣啊，各半斤。你食唔晒啦，我發覺。你食唔晒都冇計㗎啦，因為搭台啦，我喺隔離。包佢啦！啊，呢個係點樣食法啊？薯麵、洋葱同埋辣椒，葱最後落香。咁啊，落佢一半先，好。跟住炒熟佢。哇，好香喎！真係，啲油仲喺上面滾緊㗎。哇，個撈味撈得 OK 喎，真係，而且咁樣煎過之後咧，好香。整塊生菜夾住佢。即係講真啊，我覺得單純咁樣食法會比夾生菜要好食。即係如果佢換食材嘅話，使唔使再買個碟？喺屋企都冇咁講究喎，早知攞埋條胃菌嚟。好，繼續下一個，食個竹腸先啦。哇，好香啊！未熟都想食啊，真係。OK， 即刻試試啊！非常之有鑊氣，加上呢個竹腸咧咬落去咧，爽之餘係咬得斷嘅，而且個味咧真係搭配得好。即係雖然話山卡啦，確實係真係俾到你驚喜嘅。我哋睇下隔離，哇！大廚出動，呢幾嘢真係冇翻20-30年功力唔得喎。開始到啲撩楞嘢啦，呢個咧就係豬鼻筋，超爽豬拔；呢個咧就係海鷗扣，一次過一鑊熟咧。咩魚嚟㗎？呢個鯪魚腩真係又香又滑又清甜啊，好甘香！即刻試個豬鼻筋先。佢成條筋咧爽之餘咧，係俾你食到佢裏邊嘅嗰啲纖維啊！哇，好過癮喎！呢個咧就係超爽豬拔。聽講咧就係一個豬嘅嘴唇邊嘅位置，咁啊即係打茄輪同佢。佢爽之餘咧，你咬落去嗰種口感咧係有啲脆身嘅，有一種食好爽嘅嗰種豬皮嘅感覺。呢個咧就係海鷗扣，聽講喺喉嚨定嘅位置。相對呢個豬鼻筋同埋呢個豬拔咧，佢係有肉感一啲，但係呢個肉咧你食起身咧係成嚿肉都爽嘅。點啊？最餸都要落燒酒。哦，咁樣。係，差唔多熟嘅時候。哦，嗱，一嚿反轉佢。哇！好勁啊！落少少紅酒落去，哇！真係好香喎，帶翻少少紅酒味仲正。呢餐真係有啲熱氣啊，必須要飲翻啲涼茶啊、消暑解滯、清熱嘅嘢先得。其實呢一餐咧，整體嘅撈味咧，佢都係撈得差唔多嘅。佢個撈味咧就係佢嘅秘方嚟嘅。嗱，如果要數3樣嘢出嚟必點嘅話咧，就係呢個牛展、竹腸同埋豬鼻筋。今餐埋單421嗱，具體嘅價錢咧就喺呢度嘅。嗱，呢一餐嘅話咧，雖然我哋人少啊，但係實際上咧叫咁多嘢嘅話咧係夠4至5人食嘅。咁啊，人均咧80-90至100到啦。咁啊，貴定平見仁見智啦。咁但係即係話食到咁好嘅嘢，我覺得係值咯。咁啊，其他嘅話就打包翻去收隊。